我今日諗住嚟睇下朋友玩咩。我同你睇下佢同我聊天記錄。揾咗新手機號做咩？我冇事，你唔知道。佢講我玩 Star 嘛，之後講但我玩會差，玩其他嘢。佢講我畀你喎爸爸，佢講唔好，點解？點解佢用另一個手機號話畀我聽，佢唔鍾意我？我真係好傷心。我知道啦，之後呢個已經封鎖咗啦。我哋已經差唔多1年冇遇到好唔開心嘅事。我哋已經差唔多1年冇。佢講：我唔係已經刪咗我啦咩？冇什麼，不要不開心。對唔住，係白話嚟嘅，我翻譯畀你睇。係咁啊！我本來想同佢講個菜鳥，之後我們都一言冇見，之後冇嘢又好，好，拜拜。最主要係我同其他人下錯，你當我冇講，冇人會傷心咯。